依家係2007年嘅5月19號嘅晚上，睇個錶先啊，7:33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喺塔門漁民新村阿大 B 屋企啦。好啦，咁我入嚟做咗咩呢？咁我今晚有大食會喎，一睇過嚟，哇！好熱鬧啊！鏡頭第一個就係 Sammy 影緊相啦。你哋喺度做咩啊？我做你做咩啊？我睇到啊！睇到保鮮袋咯，保鮮紙咯。入邊咩啊？因為芒果布甸啊！一碗整好晒㗎啦。唔係啊！其實呢一碗係自己食啊？呢一碗係啊 Edmond 嘅。Edmond，我聽日食。喂，我哋嗰個邊度啊？佢睇到呢碗就好感動啊！你點解揾唔幫我手啦㗎？